哇！話說上次阿美老師喺網上抽卡抽到張 MUR， 三老師咧都係忍受唔住一齊去玩埋。咁我抽咗幾下之後咧就中到，冇錯啊！我都中到張 MUR 啊！咁上次咧就有朋友咧就留言話我知咧，原來啲白卡啊嗰啲咧可以用分數轉過嚟咧做呢個點數去換其他嘢嘅。咁今次三老師咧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去試下換其他嘢啦。咁其他網友就教我咧，首先咧就要去嗰個進階商城嗰度，然後我哋揀翻個評級卡牌，揀翻日版卡，跟住咧就揾下自己中意啲咩卡啦。咁三老師咧就喺度都其實望咗好多次噶啦，有目標噶啦。今次就係我哋嘅目標就係換張隱蛙。咁 MUR 有30萬分嘅啦，張隱蛙有40萬分，咁我就加埋其他一啲我之前抽到嘅卡咧，就已經夠晒數噶啦。跟住我哋撳一撳個立刻進階咧，佢就會問你係咪確認進階啊？跟住撳確認咧，我哋就成功換到張隱蛙噶啦。One week later， 今日都讀唔到噶啦，讀緊啊！我哋都唔使講嘢嘅，其實呢個。我中意講啊！我哋上次肯如意卡牌嘅終於到咗啦。AP 10張，可以啊！佢咁俾我咁攞。哇！睇先我咪10分咁樣，俾咗9分。10分。循例都照下佢啦，我哋作為一個玩卡嘅人，隨時帶紫外光燈正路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上次用晒嗰張金卡嘅積分，仲要加埋其他我抽咗其他 SAR 嘅積分咧，就換咗呢張 SV5A 嘅甲河隱蛙 PS40，冇乜愛嘅，但係兩張積分冇用。我又唔好東老師咁心臟大換張 BWR 攞卡翻嚟，屌你啊！好啊，完。冇錯啊！上次都話東老師其實都抽到張勁嘢嘅，其實頭先已經劇透咗噶啦。我哋而家就睇下到底係咩嚟噶啦。啊，好幼啊，左邊，好幼啊！哇 BWR 啊！哇，好啊，東老師大領啊！大領第一次個籌唔係抽卡啊，我後尾抽咗好撚多。我都係啊，之後就係咁撳啊已經，唔好撳啦都係。BWR 一陣間再睇下東老師檢查完話俾你聽，就快攞10分啦。